咁再見到外邊衝發財先鋒，出邊有浪漫勇士啊！咁再見到外邊上緊嚟，飛輪閃耀亦都有反應啊！馬林中間係野田小子，最後300浪漫勇士響出邊呢就出咗嚟先啊！咁再見到中間位置有發財先鋒啊，後多站野田小子啦、象王啦、金積企啦，外邊飛輪閃耀啊，接近終點啦！浪漫勇士以一個無敵嘅姿態贏出呢場浪琴香港杯啊，拋離後邊嘅對手啊，跑第2名野田小子啊！結果咁啊，今次呢隻浪漫勇士真係肩負重任啊！因為失落咗3年3屆嘅香港杯，由呢隻浪漫勇士攞翻嚟。咁啊，至於後邊嘅馬啦，咁啊有呢隻發財先鋒力弱啦。後多層啊嘛，磅礴無比攞埋出去，等入邊直線力山，外邊爆噶嘛，仲有呢隻地平流金同埋利心名媛啊，最後300米浪漫勇士出咗嚟先啊，跟住後邊噶嘛，有呢隻磅礴無比追佢，埋邊嘅發財先鋒未散噶，再喺入邊做個直線力山，外邊上緊嚟係先見啊，最後100零米浪漫勇士透出啊，中間磅礴無比上嚟，出邊仲有隻盧森堡接近終點，浪漫勇士接知，外邊上嚟盧森堡接近終點，浪漫勇士埋邊終點嗰步係咪壓咗落去呢？外邊追上嚟盧森堡2匹馬相當接近啊！咁啊真係最後100零米嘅時候呢，浪漫勇士出咗頭先，但係好似有少少呢慢慢內閃挨入去，乘住呢個時候盧森堡響外邊逐步上嚟，中間夾住仲有隻磅礴無比，睇埋最後50，浪漫勇士埋邊，出邊盧森堡邊隻贏啊？都埋邊有筋斗雲，等入邊有滿足，外邊追飛舞心靈直線力山，最出有自由島，最後300健琴高奏，佔先半個身位，浪漫勇士喺中檔追緊佢啊，外邊上嚟噶嘛，仲有自由島，後多層嘅飛舞心靈，最後200米啦，浪漫勇士透出咗，埋邊啊健琴高奏，外邊上緊嚟有自由島，最後100米，浪漫勇士歡呼聲嚟啦，結果浪漫勇士輕鬆贏出呢場浪琴香港杯啊！而呢匹馬呢，認真厲害啦，咁啊直路上面透出咗，咁啊將後邊嘅對手遠遠掟甩，蟬聯今屆浪琴香港杯。而呢匹浪漫勇士都認真厲害啊！自出道以嚟，咁啊到衝出香港，咁啊邁向國際，計埋今場浪漫勇士已經合共贏出9場嘅1級賽，香港傳奇馬王絕對係實至名歸啊！好啦，轉彎入直路嘅時候啊，咁啊見到外邊浪漫勇士開始發力推進噶啦，響埋邊位置有禪聖輝煌，數入去有明醫，內欄嗰邊有直線力山，後多層啊嘛，仲有寶來歌劇啊，最後200米浪漫勇士蝕落去一比就有啊，拋離後邊嘅對手噶啦，見到埋邊禪聖輝煌仲有啲喎，出邊係寶來歌劇啊，最後100米浪漫勇士相當輕鬆姿態贏出呢場浪琴香港杯啊！第2名嘅話，寶來歌劇啊！今場賽事咁啊，呢隻浪漫勇士都認真厲害啦。上場係休息超過7個月嘅時間，翻到嚟香港先攻下中銀香港馬會杯，再嚟到戲肉，今場浪琴香港杯一樣以一個相當輕鬆嘅姿態擊敗對手啊！雖然就去到7歲，將近轉歲去到8歲啦，但係仍然勇不可擋啊！咁啊，浪漫勇士絕對係香港另一匹嘅傳奇馬王。高山青龍，本地樂壇最神秘地下樂隊，可惜佢哋只係成立咗1晚就宣布解散。當晚，阿龍以詐死作為佢嘅告別舞台演出，而震撼國際。從此之後，高山青龍消失於人間。我都話我唔係高山青龍咯。公元2013年，回歸15載，繁榮自由嘅亞洲國際都會，淪為廣東省沿岸小埠。港人為5斗米折腰，敢怒不敢言，唯盼世上有超級英雄，能夠將佢哋由痛苦打救出嚟。終於喺最黑暗嘅地方，誕生咗最光明嘅人民英雄。喂啊，左！喂！
係喎，嚟撚晒譜喎，屌你老母冇人睇到喎。有睇到，大家睇市場嘅啫。唔係差佬咧，有差佬㗎，差佬死撚晒邊啊！Hello， 大家好！真係估唔到今日國際賽嘅焦點會落咗喺有請願者衝出跑道想示威啊！咁結果咧就俾人攔住咗，咁好彩就冇影響到第8場香港杯嘅舉行。各位觀眾，四隻大字，高山青龍，山水又相逢。要有自己態度，要有態度，就日日 battle。你要清靜，我要牢嘈，我話 yes， 你就話 no。你話好我就話唔好，你話唔好我就話好。我嗌老豆，你嗌老母，你話 yes 定 no， 你答唔答到 ？I say yes， you say no。I say yes， you say no。Yes no，yes no，yes no， 日日 battle。香港 style， 香港 style。你僭建我劏房，哇！拉麵王撞爆炸糖，我個釣魚島你愛叮當，呢樣機連佢邊張床，三啲肉蒲對起個夜蒲，我用三叔你炒 Apple， 有幾多億人睇馬我話 MJ 先係釣得最好。我起花槽，你掘地路，你掘地路。I say 花槽 ，you say 地路 ，I say 地路 ，you say 花槽，花槽地路，花槽地路，日日 battle， 就係香港 style。舉高隻手，使乜怕醜？你選港姐，我選特首。飲紅酒定對啤酒，齊心一意交叉手。咩蝗蟲？我係走狗，雙飛水貨走唔走？切定唔切？對肉嘅粗口先得大字。我要賣樓，我要揀一個代表咗大中華。我要劉華，你邊個劉江華？唔係啊嘛，我要劉德華。咁話劉江華都係劉華。我唔知講咩。I say 劉德華 ，You say 劉江華 ，I say 劉江華。You say 劉德華，劉德華，劉江華，劉德華，江華日日 battle， 就係香港 style。嗌彭浩翔，嗌女仔，嗌杜汶澤，做影帝成個香港向西西西，我話成個香港都係拉麵湯底。朱古力豬骨，紅褲仔好攬得，黑色衫不咁姐姐仔，你話紅定黑 ？I say 紅 ，you say 黑，紅黑，一齊唱紅，一齊打黑，紅黑，就係咁簡單，紅黑就係咁簡單，就係咁簡單，紅黑，就係咁簡單。我要陳奕迅，你俾我林峯，我話阿太最中意林海峰，但係林九喺電台打工，咁到底邊一個發明了翻工？唔想工，唔想翻工，六合彩唔中啊交鬧鐘，日日準時翻工又唔加人工，又唔加人工又唔準時收工，一放工就話打風，一翻工就打完風，又唔加人工又唔打大風，你視力場發緊工，香港計越嚟越陰公，香港人最怕係鬧鐘，最好日日打風，唔使翻工就輕輕鬆鬆撳指風。I say 翻工 ，You say 打風 ，I say 翻工 ，You say 打風。
出的每步更瀟灑。如果活着能坦白，舊日所相信壓力不必接受時代的糟蹋。You say 打波 I say 翻工 You say 打波翻工打波翻工打波你就 battle 就係香港 style。正三更一到咗天花板，欲望射入這魔鏡，換件金色的禮服再確認。今晚我靚亮，無端不羈，凝望壯闊的沙漠，零落外套。期待有某君輕薄，紙質西服，每天等某某揭幕，欣賞上帝精心的傑作。絲襪有聲，在那絲襪裏邊偷偷窺望，衣服半解。讓我顯露我的一身精幹，沒有別人陪我闖，睡床和浴缸，我抱我到美豔套房。夜靜三更一道別認了命，看對住這魔鏡。來望我上半身下半身來問聲，今晚我靚亮。前面熱歡，營造剎那的歡樂。群亂舞，綢緞裏蓋掩失落，孤單依舊抱起失意未放，修補來來空虛的愛河。衣櫃有聲，來裏千萬套衫哭得悲壯，孤獨無依。夜半孤獨談過總失空曠，獨個夢遊明月光，直到地球明日光，那個過客午夜拜訪。夜靜三更一道別認了命，看對住這魔鏡。寂寞花生酥閉幕後發病，別安心入西裝亮，呆望我上半身下半身來問聲，今晚我靚亮，一生襯到絕頂。華麗震動裏